我哋整晚喺呢度落車啦，係因為要去廁所，冇錯啦。咁一陣咧，我哋要滑沙嘅嚇，咁而家已經嚟到滑沙嘅地點㗎啦。咁而家都係朝頭早，咁而家滑沙呢個地點咧，其實都唔係好偏僻，唔係沙漠嘅地方嚟㗎嚇。而家咧係11點。好，一陣滑沙嘅時候，我哋又睇下個感受係點啦。嗱，啲牌牌到咗沙漠啦，而家嚇。呢個係人造沙漠，天然嘅。哦，你睇下，有啲沙丘喺度啊。我哋唔入咁埋啦，出邊行埋一陣咧，我哋要滑沙，要做足安全措施。係啊，我仲有塊滑沙板租咗啦。千祈唔好咁癲啊！哇，都唔少人喎。睇少呢度，咩有做到？哦，啲人喺上高啦。係我哋行一段路，排到算啦，冇辦法。唔使由導遊去帶住㗎係嘛？唔使自己。咁嗰啲沙灘四驅車係要租㗎係嘛？租啲做乜嘢？想租啊？租咯！哦，你睇下，真係好似去咗沙漠咁樣啊！估唔到係天然嘅。你影咗我。哦。嗱，嚟到呢度啦，哇！就係滑沙嘅地方，竟然有咁嘅沙丘喺一啲咁近嘅地方，唔使去沙漠都可以睇到沙丘，哇！好正啊，好正，好正，好正！哇，今日天氣好好啊，所以咧嗰邊上邊沙丘嗰度咧真係有好多人喺度。嚇？好，影相係咪啊？你想？小沙漠啊！一陣仲可以垂落嚟啊！犀利！哇，越嚟越接近啦，越嚟越接近啦，行到去嗰啲沙丘嘅地方啦。係，嚟啦嚟啦嚟啦！真係四野無緣啊！幾拍戲咁啊呢度。錄啊！上去啦！小心！睇隻頭啊！睇隻頭！哎呀！得唔得啊你？停啊！嗰位睇完呢位睇咁危險！係啊，危險啊！可能碌翻呢邊會好啲喎，係嘛？真係好斜喎！哦，高位啊！有冇受傷啊？呢個位啊，呢個位啊，好位。上到另外一個沙丘頂，望過去啊，對面係海嚟㗎啦。咁呢度咧就有人玩嗰啲沙灘四驅車啦。哇，好大片地方都係呢啲沙丘嚟嘅，係咯。咁我哋見到咧，林小英喺後邊啦，阿堅哥咧就已經行緊上去，攞塊板俾阿嘉睇。咁阿的咧，色衫嗰個咧就喺後邊啦，揮手啊！哇，你睇下，哇頭先 Sir 咧好好玩啊，好好玩。好啦，而家準備啦，阿嘉睇咧又準備好第二次啦，坐
喺度，咁由個沙丘頂嘅另外一個邊緣咧，係啦，好，轉埋去啊，好，一齊落去啦而家，好，係有少少慢啊，好，大家都好滿意啊，上嚟啦，係啦，上嚟，哇，辛唔辛苦啊？Forevermore.